Hello，各位馬迷朋友，大家好！我哋IT 團隊個負責人華仔，咁中意我哋呢條片呢，欣賞我哋朋友俾個手指公，讚讚我哋啦，分享同埋訂閱。訂閱嘅時候呢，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然後揀全部通知。咁我哋有新片呢，就即刻通知到你噶啦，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條影片啦。咁就呢，分享呢條影片呢，俾你身邊對賽馬有興趣嘅朋友啦。記住啦，訂閱呢係完全免費，唔使錢噶。咁啊，為咗配合 YouTube 嘅政策同埋呢個社群指南嘅規定，咁我哋賽馬方程式呢，就有以下嘅聲明嘅。嚴正聲明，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咁啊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噶嚇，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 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咁啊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叫我哋幫你投注，咁我哋唔係外圍噶嚇，亦都犯法嘅嘢咧，我哋係唔會做。咁啊大家記住啦，如果要投注嘅話咧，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咁喺未正式講啦，呢條片呢，我哋推介啲咩馬匹俾大家度參考之前呢，咁就提翻大家，我哋琴日呢亦都上咗一條咧排位推介嘅片嘅，咁就亦都揾咗兩隻馬膽俾大家度參考啦。咁啊兩隻膽呢都有啲賠率㗎，就唔係大熱門嚟㗎，咁就呢都幾有參考價值，同埋呢都幾有信心㗎。咁喺片尾呢亦都有個連結嘅，咁啊強烈建議大家呢記得撳入去睇翻啦。咁呢條片呢就重心推介啦，咁呢就重中之重呢，我就揀咗第9場嘅賽事呢喺呢度推介俾大家。咁就馬迷嘅朋友留意翻，咁我哋排位界面呢度呢拉到落去最底啦，撳一撳方程式運算啦。咁計算出嚟嘅結果行頭嘅就係4號嘅有型量啦。嗱馬膽呢都會攞翻4號有型量做膽嘅，咁就2次嘅積呢都擺晒喺度噶啦。咁啊喺2月22號啦，總場次460啊，咁佢就喺4班啊當其時嚇，咁就有一個慢步速做一個快時間啦，頭段59秒28，比標準咧慢咗0.73秒，但係個末段咧打翻個22秒13，比標準咧個末段啊快到1秒17嘅，完成時間1分21秒41啦。咁啊比標準時間咧快咗0.44秒。咁當然啦，當其時喺4班度跑啦。咁而家跑完呢場賽事之後啊，佢升咗上3班，咁啊用翻3班嘅積嚟到稱啦。咁上到3班之後咧，用翻3班標準時間嚟到稱嘅話咧，其實咧佢紅色顯示即係話唔單止咧係比3班嘅標準時間快，其實咧比2班嘅標準時間咧其實都要快。咁啊總場次460咧，2月22號呢場賽事咧已經展現到呢個有型量咧係進步，同埋呢個實力咧又幾咁超班嘅。咁咧就嗱，當其時佢跑完呢場賽事之後，就升咗上3班啦。咁啊升咗上3班咧，都繼續揾佢做膽噶啦，因為佢時間完成得真係非常之咁出色嘅。咁啊去到總場次543啦，3月22號隔咗1個月再跑啦。咁啊跑呢場賽事啊，填咗嘅1400米，咁咧就頭段咧都係一個中等偏慢嘅步速啦。頭段58秒95啊，咁咧就末段咧擺翻個22秒23，紅色顯示即係全場最快嘅末段啦。咁咧比標準咧末段咧亦都快咗0.17秒嘅，咁完成時間1分21秒18啦。咁就比標準咧再要快嘅，仲要快咗0.67秒。咁喺3班做咗呢個時間咧就比2班嘅標準時間咧其實都要快。咁啊當其時孭住122磅啦，咁咧就而家咧就升咗班之後咧贏完呢場賽事加咗7分。咁啊，再加多7磅，129磅。咁其實孭住131磅嘅時候，其實佢都贏過。雖然當其時喺4班度跑，但係個時間咧，亦都咧喺呢度咧就俾呢一班嘅對手咧比下去㗎啦。講真咧就佢咧比上一次啊贏呢個綠野飛馳同埋活力拍檔啊嗰組嘅話咧，喺呢一組咧就更加弱過藥材普啊嗰啲對手。嗱我哋指住有型量咁去望一望啦。咁咧就呢一馬咧其實咧而家大熟大勇㗎啦，正值咧4歲當打啦。咁佢本身就 PPG 嚟嘅，咁就上季咧先至出道啦。咁就一出就跑場田草1200米就已經贏咗馬啦。跟住咧就去到今季咧，咁就咧一路跑咧，去到呢個10月27號跑完田草1400米增程200咧就跑咗個第3，然之後咧就再上跑1600就唔得啦，跟住縮翻落去跑1400咧，就2個第1，一個第2嘅。咁而呢2個第1咧，絕對唔講得少啦。咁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如果一隻馬咧喺原班嗰度跑咧，能夠贏到2個或以上馬位嘅情況底下贏馬嘅或贏甩嘅話咧，咁呢隻馬咧一定咧喺原班係比較超噶。咁啊4班贏2個馬位，贏住咩馬咧？盛世威風榮理雙收啦。紅色顯示460，即係話咧呢場賽事咧絕對係強組賽事。嗱指住460咁去望一望咯。咁咧就盛世威風之後再出保重啦。榮理雙收上到3班咧，
其實咧喺場谷草165厘米孭住個輕磅咧，亦都可以贏到馬啦。咁隻馬本身咧榮利雙收咧俾個重磅擲住影響咗嘅啫。天蓬貓亦都係咧再出有 Q 啦。咁紅運戰士紅磚戰士亦都再出咧提升名次跑第4啊。咁咧輸俾佢嘅對手咧，其實咧就佢自己唔單止就再出再贏，輸俾佢嗰啲咧喺佢後邊個終點其實咧之後咧亦都保中到嘅。咁證明咧佢本身嘅贏嗰啲對手咧都唔簡單啦。好啦，結果上到3班，結果又係贏2個馬位嘅，贏住咩馬？綠野飛馳同埋活力拍檔。咁就綠野飛馳咧今季都勁啊，次次都喺度噶啦，鐵馬未斷纜，肯定有排揀咯。咁但係隻綠野飛馳去咗邊咧？咁隻綠野飛馳咧都驚鬼咗佢啦都。咁咧就結果咧就縮成200，就跑之後嗰場第10場賽事3班嘅1200米。咁綠野飛馳跑1400咧都係好準噶嘛，但係唔夠佢跑就唔夠佢跑。咁幕後咧就見有見及此，不如避一避佢啦，驚咗佢啊真係。咁縮200就跑第10場嘅嗰場3班1200米啦。咁情況咧就有啲似嗰隻金鑽貴人啦。咁金鑽貴人不嬲都跑短途啊嘛。喂，驚咗你嗰隻嘉應高升啦，咁隻個怪獸喺度嘅，我根本都唔夠你跑嘅，咁點算啊？咪真係跑1600咯，係咪就避一避咯？咁樣係嘛？咁結果咧都得喎。咁即係呢隻嘅綠野飛馳咧，其實有少少咧異曲同工，即係話，我都驚鬼咗你啦，即係有型量咁鬼犀利㗎都係咪？咁佢跑法又主動啦，擺到前面走嘅。嗱，我哋拉翻落去下邊啦，再睇翻個表啦。你見到佢本身咧喺一個嘅就算係一個中等偏慢嘅步速啦，佢末段啊做到個22秒13同埋22秒23兩次啊，都係做個全場最快末段嘅，可以令到呢一個慢步速偏慢嘅步速嘅情況底下咧，可以將整體時間拉翻快，做翻一個咧係比標準時間快嘅時間嘅。咁呢一啲都唔簡單。咁亦都咧佢咧係可以咧係跟前守好位跑啦。咁就排11檔都係咁跑，排4檔咧亦都係咁樣跑嘅啫。咁今次排翻住個9檔咧，應該咧就冇難度噶啦。咁就咧相信咧馬膽咧就一定係攞翻隻有型量。咁而且嚟講咧，而家咧亦都唔算好熱啦，有成3倍，咁都覺得咧係值得嘅。咁你馬膽咧就一定攞翻隻4號嘅有型量噶啦。咁就嗱，至於拖啲咩腳咧，咁咧同埋呢個策略應該點做咧？馬名嘅朋友，如果你想知道嘅話咧，喺呢條片下邊咧，亦都可以撳入去，就成為咧呢個 YouTube 嘅會員。咁我哋咧已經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計劃啦。咁你可以撳入去啦，就 join 翻呢個下午茶會員，就顧名思義啦，就當請我哋咧就食咗個下午茶咁樣啦。每個月咧都係幾草嘢，幾十蚊嘅啫。咁你就可以咧每一次嘅賽日咧都可以睇到咧我哋分享出嚟嘅會員獨享嘅節目，我哋嘅片咧你就可以睇到噶啦。咁嗱，跟住咧都有個會員權益嘅，咁大家留意翻啦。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你基入去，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咁啊，顧名思義啦，下午茶會員呢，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食咗個茶餐咁樣啦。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幾十蚊嘅啫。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咁另外啦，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咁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96095220，咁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咁就祝大家好運，拜拜。